得6個2。Buffalo 呢係古老而經典嘅老虎機，呢隻係第一個 program 係最舊。Buffalo 呢，我哋就算係亂咁玩呢，都係好平均，輸贏都好。Buffalo 咁樣佢嗰啲 feature 呢，3個金幣呢就會係8個 free game 金幣，咁樣呢就佢有時出幾蚊嘅咋，但係出幾次 feature 之後呢，會突然間整一個好大嘅 feature 來啦，好多水牛，同埋好多時呢，佢如果開始旺呢，就會一路咁旺落去。Buffalo 3個金，咦？唔錯啦，2個6蚊咋？一步一步做起，好3個金幣，乖乖地，乖雞，真係話乖係乖啊！嗱，8沓 Buffalo，唔該，4個 Buffalo，8沓333，哇咁啊3339 27乘4，啊，幾多啊？唔知幾多啦，27乘8，大鑊啦！嚟，正，有災，只要多 free game， 遲早有1-2鋪係好多8沓嘅。又嚟，今次呢下得啦，好呢下就作一個教科書示範啦，希望唔該，哎呀，8沓，金幣，係留得青山在，只要有金幣就有柴燒噶啦，金幣，8沓，乖啲啦，8沓，一鋪大嘅你，金幣都好，剩一鋪大噶啦，大，哎呀，點解唔金？8沓，金幣得，留得青山在，哪怕冇柴燒呢，嚟啦，哎呀，咁少得一個，唔該3個啦，333，好啊，嚟，又再嚟個，一路咁去，仲有15個。繼續8沓，乘3，8沓，Jack 唔係好得啊，3刀啦，幾蚊？8沓。暫時得13蚊，喂呀，都好啦，呢個我都收貨㗎啦，3，係啦，再3，2咋，都好啦，都收貨啦，聽下國歌先，好，唔好嘥大家時間啦，撳一撳啦。係啊，26個9，金幣，乘2，呢個冇乜料到，因為2隻牛好少嘅啫。
好，繼續努力，整一鋪大嘅嚟啊！咦，有3個，哇，4個添，4個成4個12個喎，即係12個 free game，定16個啊？我都唔知啦。正，多啲百搭嚟啊！嗱，橫掂你而家咁仁慈啦，做到底啦！嚟！金幣，我唔嫌多㗎，金幣，又嚟16鋪入邊有一鋪大嘅，我就可以返屋企㗎啦。百搭，嗱 ，show 呢個教科書嘅咩啦？百搭，唔該啊，百搭，得一個咋？3啦。3都好啦，3好過2啊嘛嚇，啲普通啦，普通料。好，百搭，3個百搭，好，金幣，唔該，一鋪大嘅，咁耐都冇一鋪大，一鋪大起碼要100-200蚊啦，得。我哋要 demo 啊嘛 ，demonstrate。哎呀，得返4鋪咋？金幣，2個金幣，金幣，哇！真係再玩完咯喎，不罰，又冇贈飲啊，冇百搭啊。最後一個百搭，哎呀，得一個，算啦，47蚊啦，47都好啦，46啦，好，Buffalo就係咁玩㗎啦，但係好，我以前試過咧係4個 Buffalo，跟住呢度3、2、3，哇，盛起嚟啊，太和味啦〜